唔使着鞋咁。Hello， 大家好，歡迎大家收睇主播在英國。其實係主播在香港先啱，係咪？咁啊，相信大家都知道我翻咗嚟香港啦。咁啊，其實喺呢條片呢，我而家想講係咩呢？就係我而家喺一間醫院入邊，係未出院嘅。咁就今次翻嚟香港嘅主要目的呢，其實除咗帶啲小朋友翻嚟放暑假拜佢哋嘅媽咪之外呢，另外一個最主要目的呢，就係我翻嚟要做手術。咁呢個手術係咩呢？就係叫切除口水腺瘤嘅手術。個位置呢，就喺呢度，喺耳仔對落呢一個位置。咁其實呢，喺2021年嘅時候呢，我自己都摸到呢一度呢，耳仔下邊有一粒嘢。咁呢粒嘢又識喐嘅。咁啊，大概1-2 cm 左右啦。我一路都冇理佢。咁直至喺2021年嘅年中7月份左右呢，咁突然間有一日佢就脹到好似半個乒乓波咁大。咁當時我真係有啲驚，因為真係好大，睇相都睇到。咁其實呢，跟住就當佢隔咗幾耐啦，幾日之後佢就縮翻細。咁我就開始就冇咁驚。咁啊，適逢嗰段時間，2021年嘅7月，因為我8月我就嗰陣時要飛過英國，帶啲小朋友過去留學啊嘛。咁所以我一路都冇理佢。咁啊，當然經過長時間嘅 settle 喺嗰邊，跟住搞埋嗰邊嘅 NHS， 即係叫國民醫療保險之後呢，我就真正去睇醫生，去睇我呢粒嘢究竟係咩嚟。咁其實之前我上網都有睇過咁上下嘅資料，曾經講過話呢一個叫口水腺瘤，當然我就唔 firm 啦。到直至我喺英國睇咗 NHS 之後呢，咁啊確實呢一粒就真係叫口水腺瘤啦。咁啊，當地嘅醫生都建議我呢，快啲切除咗佢嘅。雖然抽咗組織出嚟係知道係良性，但係佢覺得始終都係一個計時炸彈，咁所以呢，佢就建議我切除。咁其實佢就幫我排咗期，就排期喺今年2023年嘅10月份呢，就喺英國嗰度做呢個手術。咁啊，當然係唔使錢㗎啦，因為我一早已經買咗呢一個保險啦，英國國民嘅醫療保險。咁但係始終都叫做一個唔係細嘅手術，因為我聽佢講，佢要幫我開刀嘅情況係點樣呢？佢就喺呢度幫我戒一刀，跟住再喺呢度彎彎地咁樣，呢一刀係咁樣開嘅。咁佢切除呢一粒口水腺瘤。咁當時我一聽到之後，我覺得粒口水腺瘤唔係好大粒嘅啫，但係佢話要開一個咁大嘅傷口呢，咁我就反而有啲擔心。咁啊，因為我反正我今年嘅7月頭我就會帶小朋友翻嚟放暑假啦，咁所以呢，我就決定呢，不如咁啦，今次翻嚟呢，就順便去揾個醫生睇下咁樣啦。咁啊，適逢亦都我喺 YouTube 做直播嘅時候呢，咁啊有一個網民呢，佢就話俾我聽，佢都有做咗呢個口水腺瘤嘅。咁但係佢嗰個呢就係惡性嘅，咁亦都介紹咗一個教授嘅醫生俾我，咁啊叫我嘗試去睇佢。咁跟住我翻到嚟香港就約呢個教授去見面咯。咁就睇咗門診，咁佢就話俾我聽，其實唔需要咁大個傷口嘅，其實淨係喺耳背嗰度開一刀得㗎啦咁樣。咁當時咁我覺得咦 OK 喎，咁又冇咁大傷口，不如試下啦。但係點不知佢一開個價錢俾我話俾我聽呢，係要20幾萬嘅時候呢，咁我就有卻步嘅，因為我擔心我嘅保險 cover 唔到，咁所以我到最終就冇去睇佢啦。咁之後呢，又咁啱得咁巧話，舒淇黃舒淇呢喺嗰段時間亦都有揾我，因為亦都係睇咗個 YouTube 直播啦。跟住佢就話：喂，主播其實我都有啱啱切除咗呢一個口水腺瘤喎，你會唔會嘗試睇下我醫生啊？咁當我正考慮嘅時候呢，我就聯絡我嘅保險經紀，就問佢：喂，我有件咁嘅事，保險嗰度究竟 cover 唔 cover 到㗎？因為舒淇嗰度話俾我聽，嗰度都要10幾萬嘅咁。
咁我個保險經紀就話嗱，你睇教授嗰度就未必吸化到噶啦，因為通常教授一定係收得貴，咁所以我建議你不如睇翻我哋保險公司嘅聯繫醫院啦咁，因為可以免找數嘅咁。跟住因為我唔記得咗，因為曾經同我講過免找數呢樣嘢嘅，好多年之前。咁我諗啊，咦係喎，不如試下啦咁。咁啊，跟住就嘗試約咗我保險公司嘅聯繫醫院嘅門診耳鼻喉專科鄧志豪醫生去見一見佢，跟住佢同我解釋我呢粒係咩良性腫瘤啦，應該要點做啦，係同嗰個教授講嘅一模一樣嘅。咁跟住我就對佢有信心啦。之後我再翻查翻鄧志豪耳鼻喉專科嘅資料呢，我就知道佢都係一個有實力嘅醫生嚟，佢亦都係一位外科醫生啦。咁啊，亦都做咗好多訪問啦。咁所以到最終我就決定喺呢一間醫院做手術啦。咁啊，亦都係一個最主要原因就係因為免找數啊嘛。咁就變咗我就唔需要突然間驚 claim 唔到錢咯。係啦，咁依家嗱，雖然我而家未出院嚇，咁但係醫院就開嗰個手術費俾我都係10幾萬嘅，好似17萬幾，咁cover唔晒嘅，咁可能要我補翻17000幾啊，係啦，咁當然本來我係咁諗嘅，但係因為呢醫生之前同我講呢，話呢個手術係做3個鐘㗎嘛，咁但係出到嚟到最終呢，我係做咗8個鐘頭啊，所以我而家係唔知道到最終我埋單係咪要補翻17000幾啦。係啦，咁啊，所以而家都係要等張單出咗嚟先知啦。咁點解原本3個鐘頭嘅手術，到最終變咗成8個鐘頭呢？佢仲未過麻醉㗎嘛？麻醉未過晒嘅，未過晒啊！但係你講嘢叫可能黃黃落落都會。佢真係亂講嘢，冇亂講嘢啊！我亂做嘢呢2人鐘喺你左手。嘅時間係幾多？我做咗8個多㗎。啊，佢知係啊啊，，你又知嘅點解？醫生睇下都係咁講。啊！我喺醫院等咗你8粒鐘。咩話12點37。你又知？聽到佢講咩？你休息一陣啦，你瞓覺啦你而家。呢一度係你嘅傷口咯，上邊嗰個啊，知哇！定下下邊係吊緊鹽水嗰啲。放低手你，唔係你放低手先，你吊緊嘢嘅手，休息瞓。休息陣先。面啦，咁樣。你俾啲人休息一陣啦。 OK 俾佢瞓啦。 OK。咁首先喺呢度呢，要向一啲關心我嘅朋友呢，即係講聲對唔住啦，因為我知道有好多人喺呢個過程入邊都好擔心我，因為原本講咗3個鐘頭手術，到最後做咗8個鐘頭先出嚟，真係好對唔住。咁同埋亦都同時呢，我係要好多謝鄧志豪醫生同埋佢哋嘅團隊，因為佢哋真係用咗好多心機，用好多時間咁樣去幫我做呢一個手術。其實醫生一早已經話俾我聽，佢最擔心咗個咩問題呢？就係驚我開咗刀之後呢，發現入邊嘅組織呢，如果係有一紮嗰啲3叉神經線包圍住嗰粒組織呢，個手術係會複雜好多，唔係咁簡單。咁所以當佢開咗出嚟，事後佢話翻俾我聽啦嚇，真係俾佢估中，原來真係嗰粒組織係有好多神經線包住咗，咁所以呢個手術呢複雜咗嘅同時，時間亦都長咗好多。佢係需要呢沿住我嗰啲神經線呢一路去開刀，咁樣去褪嗰粒組織出嚟。
咁所以到最終呢，呢個手術係做咗8個鐘頭。咁如果佢唔去咁細心咁做呢，可能分分鐘係會影響我面部嘅神經線。大家知道面部係充滿好多神經線，包括要影響你個嘴啦，影響你塊面嘅肌肉啦，影響隻眼啦。即係如果做得唔好啦，即係可能我以後都係歪口歪面啊，又或者係單眼啊，或者係可能會有好多問題。因為我家姐話翻俾我聽，其實我阿爸我自己都忘記咗，我阿爸以前都曾經有個口水腺瘤。佢切除咗之後呢，佢係影響咗佢嗰個汗腺。我記得嗰陣時佢食嘢嘅時候呢，佢永遠呢，佢腫瘤喺呢邊啦。佢切咗之後呢，呢啲位成日流汗嘅，即係個手術呢，其實係真係會有影響你面部所有神經。咁所以喺呢度我真係好衷心多謝鄧志豪耳鼻喉專科嘅醫生同埋佢哋嘅團隊，喺手術室入邊嘅所有工作人員、護士，佢哋對我悉心照顧，真係好多謝佢哋，亦都多謝廣義醫院今次佢哋嘅幫忙，令我可以好成功去做呢個手術。係啦，衷心多謝你哋 ，thank you。其實呢，而家我已經係住院嘅第3日啦，咁就做完手術之後嘅第3日呢，頭嗰2日其實我都暈暈頓頓嘅，其實個人都好暈成日都瞓覺啦，好攰啦，落唔到床啦，沖唔到涼，咁變咗呢，我食嘢嘅時間都係好唔定時，變咗有陣時呢，我要想嗌 canteen 嘅嘢嘅時候呢，可能都已經係半夜起身，變咗我要落嚟呢，後邊嗰部機呢，買嗰啲零食啊，同埋買杯麵啊，攞翻上去病房上面淥嚟食，又搞到啲姑娘問佢有冇熱水俾我可以淥杯麵食啊咁啊，多謝啲姑娘咁好啦，去幫我處理呢啲問題啦。因為冇辦法啦，我瞓到天昏地暗，係啊，咁所以係咯，好多謝醫院佢哋嘅所有嘅工作人員啦，係啦。咁啊，而家好多啦已經但係塊面仲有腫啦 ，feel 到啦，即係都見到啦，同埋有啲麻痹，係啊，有啲麻痹咁樣。不過都係嗰句啦，我唔理佢開刀開成點。最緊要就係唔好搞到塊面嗰啲神經，係嘛？咁就會爭好遠㗎啦，已經係啦，即係至少唔好歪口歪面先啦，係嘛？雖然唔靚仔啫，但係都仲係靠個樣揾食㗎嘛，係嘛？咁見到我嘅手呢，而家仲係有呢啲喺度啦。咁醫生都話我而家塊面呢都仲有啲腫未消腫，所以呢，佢聽日會幫我打翻啲消炎上去，等我塊面快啲可以消腫咁樣。同埋而家呢，係楞住一條管呢，係將我手術入邊耳仔入邊嗰啲血水呢流落去嗰個，我而家孭住個袋，將佢流落個袋度咁樣。咁等入邊唔好積聚啲血喺度，係啦。咁預計喺8月14號我就會出院㗎啦。住6日5夜，之前醫生已經講過，咁希望到時可以準時順利出院啦，係啦，因為跟住落嚟我都仲要表演嘅，喺8月22號呢，我就會喺中環藝穗會呢就要唱歌，咁我唔知唱唔唱到啊，因為聽到把聲而家仲沙沙地，因為做手術嘅時候呢，醫生話俾我聽有條喉懟入去嘅，咁變咗呢，入邊有啲痰喺度，咁希望快啲清咗啲痰之後呢，咁22號呢就可以順利咁表演啦。咁除此之外呢，喺8月27號就將會上Albert 區瑞強嘅2000年歌再重聚嗰度唱歌啦，係啦。咁所以到時就會喺嗰個港台嗰度呢，就會錄呢一個唱歌節目嘅2000年歌再重聚 ，OK， 係啦。咁係啦，希望一切順利啦。所以喺呢度呢，我真係衷心希望大家呢，可以注重自己健康嚇。為你自己，為你嘅屋企人 ，OK， 一定要好好保養自己，呢個好緊要嘅 ，OK。咁好啦，今日時間差唔多啦喎，大家記住要點樣呢？梗係要訂閱我嘅頻道，子博在英國，同埋分享留言超過10個字或以上嚇，YouTube 先會幫我推片嘅。除此之外呢，亦都要睇晒廣告啦，係嘛？多啲支持我子博在英國呢個頻道啊！好，我哋下次再見，拜拜。